大家好，今日係11月2號，2025年。咁睇下今個禮拜發生咗啲咩事先。上個星期個市繼續 all time high，咁然之後上個星期出咗好多大嘅數據，有 Meta 嘅業績啦，Microsoft 嘅業績啦，Amazon 嘅業績啦，仲有習習近平同埋 Donald Trump 嘅 meeting 啦，咁都發生咗好多事嘅。咁個市 so far 都仲係衝咗上嚟。咁周線圖縮咗一條尾落嚟，咁呢個唔知係咪一個見頂信號，我哋再去觀察。我哋先睇個 market breadth 先，個 market breadth 依然都係做得好曳嘅。係啦，NQ 就好翻少少，NQ 就好翻少少，但係你睇啦，同高位比都仲係好差。係啦，今個禮拜令我比較悲觀啲嘅就係 S&P 500，你見到個 market breadth 已經係去到得翻39.7% 股票係高過50天線，咁呢一個係唔好嘅信號，我暫時都係維持一個咁樣嘅睇法咯。咁只要佢唔做一個比較深嘅調整，我哋都好難買嘢，因為如果你要買嘢，你就可以買大股咯，例如 Magnificent Seven 嗰啲股票。如果你買啲 momentum stock，二線股、三線股、細價股，你應該賺唔到錢嘅呢兩個禮拜。係啦，呢兩個禮拜就係 trade index 衝大股先賺到錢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自己呢個禮拜嘅策略咧，都係偏向偏淡嘅。咁我哋會 trade 得聰明少少啦。好，呢一幅係 NQ 嘅圖嚟嘅，係啦。咁 NQ 而家夾咗喺中間，即係佢見咗個頂，個頂大概呢個位度啦。佢見咗個頂，短線頂啦，隨時都可以升穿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做一個調整，之後呢一棍咧就係 Amazon 同埋 Apple 出業績嗰日，收個市之後彈翻300幾點。但係彈完之後又坐翻晒落嚟，係啦。咁短線咧，下個星期我係偏去做淡為主嘅，我會 short 為主嘅。咁呢一個頂咧就係我嘅退場位啦。如果做淡嘅話咧，升穿呢條線，你就要止蝕，係啦。而我哋需要佢跌穿呢一個，要 break 呢個 bottom，我哋一定要見到佢 break 呢個 bottom。係啦，如果佢唔 break 呢個 bottom 嘅話咧，咁佢就變咗 fucking range， 就變咗喺呢度行啦。係啦，或者佢會行翻上去啦，所以要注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有進場位嘅，我哋嘅進場位大概就係呢一個頂，呢一個頂。第一個位就係應該咁講，第一個位應該係呢一個頂嘅附近。呢一個頂嘅附近。係啦，大概係26,100左右。我希望喺26,100至到26,056呢一個 range， 係我希望喺呢一個 range 可以買到淡倉。係啦，如果我呢個位買到淡倉嘅話咧，咁第一個止蝕位咧就係呢一度。第一個止蝕位就係呢一度，好少嘅啫，呢度攞50點出嚟。係啦，咁如果佢升穿咗呢個高位咧，咁你就要等啦，你要等到佢呢一個位再試做多一次，係啦。如果升穿埋呢一個高位嘅話咧，唔得啦，咁個市要繼續向上飆噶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呢一個位沽到嘅話咧，大概第一個位就睇呢條線會唔會 break through 啦，係啦，break 到嘅話咧就行低一格啦。break 到嘅話就行低一格啦，咁我哋可以期待會補啦裂口啊，去到呢啲255，係啦。咁你記得啦，個市場而家散戶係非常之瘋狂噶，佢哋一跌就買嘢噶啦，所以一跌咧，啲大戶平一平啲淡倉咧，佢好快可以夾200-300點彈翻200-300點上嚟嘅，所以一 feel 咗呢個 gap，即刻平淡倉先，唔好理，平咗先，係啦，平靜少少。如果你睇得好淡，係啦，平咗。佢做咗反彈之後，先至等佢再出第二個頂再沽過，係啦。好，呢個係我今個禮拜策略，我係逢高沽嘅，係啦。第一個想出手嘅位大概喺呢度，
261附近。呢個係第一個出手位。第二個出手位咧，就大概係如果呢度失敗咗，就大概等呢個位度啦。262係啦，261同埋262附近就係我哋嘅出手位啦。係啦，就我哋出手位啦。係啦，第一個 target 就睇 break 唔 break 到呢個 bottom。係 break 到嘅話，佢個市會帶我哋行低多一格噶啦。係啦，大概就係咁樣行。係啦，咁。就呢個係指數嘅操作方法啦。記住個 market breadth 越嚟越差，始終有一日個市係會完噶。幾時完我就真係答你唔到，係啦。但問題係，就算你去參與呢個股市咧，你都未必賺到錢噶，因為啲股票已經唔去啦。除非你買最大嘅嗰啲 mega cap 嘅股票，係啦。呢個指數嘅睇法。好啦，股票方面，我留意到兩隻股票可以留意向上炒嘅。第一隻係 Tesla， 個位置都幾靚嘅，係啦。咁止蝕位咧就攞星期五嘅低位，大概443蚊。第一個目標就應該係睇大概呢個位啦，467蚊。係啦，咁你睇下有冇機會低翻少少啦。佢又唔穿10天線，然之後又唔低過呢個底，喺呢啲位買，睇下可唔可以賺到呢10蚊咯。係啦，但係呢個禮拜佢哋會投票，會唔會 pay Elon Musk 好似係1 trillion 嘅人工啊？咁風險比較大啦。咁但係要炒就應該要炒 mega cap 嘅股 ，Tesla 係其中一隻。之後另外一隻我留意緊逢低吸納嘅就係隻 Circle， 去翻呢個底啦，122.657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呢啲位可以嘗試去收集嘅，如果收集嘅話就呢個位買咗，呢跌穿呢條線止蝕啦。係啦，如果你肯攞多啲出嚟嘅，就跌穿呢條線紅色線先至止蝕。係啦，但係啲 crypto 嘅價格都仲係麻麻地嘅，所以你呢個都係屬於 position trade 啦，買咗就擺咯。係啦，就唔似係會即刻升嘅。係啦，咁佢呢度可能行多幾個月。然之後就慢慢噴翻一格咯，暫時係咁樣睇。但係我自己偏向就 hold cash 嘅，你見我近來都靜咗嘅，因為個 market breadth 實在太差啦。係啊，我買咗我都賺唔到錢，我買嚟做乜啫？我寧願留翻啲 cash，然之後就等一啲靚啲嘅位，等個市轉向跌深啲嘅時候先買咯。我唔炒啫，但我日日都有睇嘅，我都睇緊個市幾時轉向啊。幾時有靚嘅嘢買啊？有啲咩股票拎住個市跌啊？之後我又睇嘅，係啦。好啦 ，short 嘅方面，今個禮拜出咗 signal 嘅係隻 J-Bill， 咁佢呢度做咗3支倒轉錘頭，咁我覺得已經係可以 short 噶啦，係啦。咁你咪升穿229蚊止蝕咯，攞9蚊俾佢。咁正常佢就應該會行翻落嚟。首先睇10天線先啦，睇佢頂唔頂到啦。之後就睇翻呢一條線194，係啦。然之後睇下佢會有咩 price action 啦。你沽咗去到194啊，200蚊就食一半。其實呢啲位記得食一半。然之後另一半就坐到呢個 target，係啦。個市一跌就一定去到嘅，因為呢一度係真空㗎，呢度真空㗎，係啦。佢一 break 到就會一嘢行落去噶啦，1-2日就到噶啦。就係你可能炒佢成個月2個月，就係賺呢一日咯。係啦，呢隻係我已經有嘅，係啦，我加咗倉嘅，咁我自己都會繼續部署嘅。另一隻就係 Reddit， 咁之前其實我都睇淡佢嘅，但係佢出業績啊，所以我唔夠膽做啊。咁佢出咗噶啦，係啦，咁我都會做淡呢隻嘢嘅，咁睇下佢會唔會稍微反彈翻少少，去翻綠色呢條線50天線附近223蚊，我諗未必彈得咁高啦，可能218蚊、217蚊，你可以嘗試睇下等唔等到，等到嘅就攞50天線，大概223止蝕，睇下呢一個底，睇下呢個 bottom break 唔 break 到，係啦，都高機率 break 到嘅，因為 break 到就翻嚟補裂口啦，係啦，如果 break 到嘅話咧。就行翻163，咁我策略就係咁樣做啦。咁你做咗就呢個位，大概呢個位都止蝕啦。係啦，行到落去呢條線度，
你就食一部分啦，然之後推止賺，然之後睇下佢可唔可以行到落去呢一腳度，行到去呢一腳就食晒佢啦，就完啦，淡就冇得好似做好咁坐幾個月嘅，係啦。咁今個禮拜我就係咁樣睇嘅，我仲係偏淡啊！我就算我有試過去做升啦，去買股票，啲股票唔去啊，除非買大股，係啦。睇多次個 market breadth 啊，market breadth 係唔得㗎，S&P 500更加之差，好差啲 market breadth。咁希望今個禮拜條片幫到大家，拜拜。